咁而家就講呢一個Walkie 嗰個 holder 用嘅 Molly 啦。咁你眼前會見到咧個兩條柱㗎嚇嘅 Molly 啦。咁會配合呢個細嘅兩隻腳仔啦，即係兩個手指加兩隻腳趾啦。簡單嚟講，跟住再加埋個兜啦。咁呢個兜作為箍橡筋用㗎啦。咁另外仲有兩個勾仔啦，一陣間講。咁基本上咧就會首先將呢兩隻就穿翻上個件 Molly 度個 vest 度，跟住加埋隻腳。OK， 咁就 secure 咗成件事先。咁啲橡筋點樣用咧？一陣間就會解釋呢條橡筋嘅用途啦，跟住呢條橡筋嘅用途啦，跟住呢度點解有個窿啦，同埋呢個四方位啦、長方形位啦。咁一陣間會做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個把 Walkie 嗰個橡筋個掹啦。咁就有4個窿啦，2、3、4、5、7、8個窿。咁其實咧啲窿就俾你穿橡筋用嘅。OK， 咁穿完橡筋之後咧，就俾你掹過去第二邊，跟住嚟鎖死佢。咁而家就加埋呢個勾，呢個勾咧其實揾適當嘅螺絲上翻喺個背底度。跟住咧呢邊穿翻橡筋，咁就可以將 Walkie 穿過嚟勾住佢。OK， 跟住下邊呢度咧，一陣間就會同呢邊個掹攞啲螺絲上翻佢，做翻個載位，成件事就會係一個好活動嘅 Molly Walkie 掹啦 holder 啦。咁呢個嘢其實咧裝完之後咧，就用呢個咁嘅東西。咁樣我哋有揾翻識咗個螺絲啦嚇，將個勾塞咗落去。咁其實咧，你會見到個原理係冇原理，就係咁樣嘅啫。OK， 咁呢邊其實咧就係穿橡筋。咁其實睇你個人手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又話你中意調翻轉呢邊穿橡筋，呢邊上勾嘅話，咁掹過嚟又得。但係而家我就我手，我覺得咁樣掹。好，呢度點裝？呢邊已經裝咗個攞字俾睇。咁其實都係將呢度正常咁樣攝翻過去。留意到咧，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呢個 V 字位咧，其實佢哋咁樣喺上面個箍實佢。呢度收翻過嚟先啦。呢個搞掂，呢個搞掂。呢度咧其實應該盡量就攝見呢個 V 字位，呢個坑頂住佢。OK， 跟住到呢嚿，呢個點用咧？呢個其實只需要同樣道理喺下邊都攝落去。OK， 跟住呢度呢條橡筋一陣間會用嘅，咁但係我哋咧攝咗上嚟先，諗清楚。跟住將頭先呢個 window 同埋呢個座 ，OK， make sure 我哋唔好夾住條橡筋先嚇。
過晒去之後，見到冇？咁呢個掹咧同呢個底呢個細掹咧扣死咗之後咧，咁成件事呢個就唔會鬆，唔會跌落嚟。咁呢個其實咧，呢條橡筋做法就係用點樣用咧？其實你留意到咧，呢個掹呢度咧嚇，如果我哋仔細啲睇咧，你會見到呢度其實係俾你個橡筋，我當咁呢度咧，我哋頭先呢個嘢褪到咗之後，就將呢條橡筋避開咗呢個栽位，跟住呢度 secure 咁樣 lock 死佢。咁你見到咧，成件事就會將下邊隻腳亦都會好穩陣咁樣同上面呢隻扣埋一齊。OK， 成件事就唔會鬆。亦呢度亦都兩件嘢，亦都唔會因為喐下喐下就離位啦。咁而家做好呢邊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將呢一 part 裝埋上去。咁呢個其實只係將兩個裝位用螺絲裝埋佢嘅啫。咁樣出來咧，你呢條橡筋咧喺出邊唔好阻礙到個裝位螺絲。OK， 簡單嚟講，我將呢度對翻齊個位。OK， 抽走條橡筋，唔好阻住，落翻螺絲。俾翻開螺絲條橡筋。呢邊完事就一樣啦。橡筋避開佢先，落翻螺絲。好啦，簡單嚟講，呢個組合叫做完成㗎啦。你發覺咧，其實呢一個walkie 個掹咧，個 holder 咧落嚟個角度咧係到75度左右嘅啫。OK， 就唔會，因為呢個其實呢個做設計嘅時候咧，就控制咗佢唔會成件事咧就會 over 到90度或者再斜得過。其實控制咗喺呢個位置，咁方便你用嘅時候睇咧就啱啱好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某程度上我只需要裝翻個 walkie 上去咧，好似頭先咁打個 walkie 上去，跟住呢邊將條橡筋扯翻過去，將呢邊個勾扣住佢，將呢個如是者一樣，下邊整件事就完成㗎啦。咁呢個咧，見到冇？當你人咁樣做件咩事嘅時候，佢嘅角度咧，去到呢度咧就會停咗㗎啦，就唔會再向下跌。咁你人嘅視覺就啱啱好。咁呢度留意呢個勾，咁其實對應翻呢個橡筋，其實你收咁跟住你就咁樣可以扣住佢。咁成件事咧，你個 walkie 就會好貼身，跟住你要用嘅時候放鬆佢落，用翻時間，係嗰邊。咁呢個完成咗第一個我哋叫做賓字橡筋版嘅 walkie holder，裝落呢一個兩條
手指啦，叫做嘅 Moly Mando 啦。咁其實件事咧就可以比較慳位啲啦，因為當你成個 vest 可能有其他唔同嘅裝置嘅時候，其他 pouch 啊、map pouch 啊、host 啊或者 compass 啊、GPS 啊或者手機 holder 幫晒上晒 Moly 度嘅時候咧，咁呢個窄啲啦，即係用咗2條嘅位啫。OK， 好啦，咁除咗介紹呢一個橡筋嘅版本之外咧 ，OK， 咁其實仲有呢一個睇翻成個 concept 係一樣嘅，佢背板係唔同嘅。咁呢個背板咧一樣啦，佢都係俾個角度咧去到呢度75度到嘅啫，唔可以再過㗎啦。OK， 同呢個係一樣嘅。而呢個同呢個唯一一個分別唔同咧，就係佢冇晒嗰啲俾你上繃住嗰啲橡筋嗰啲位啦，亦都唔會有位俾你上勾啦。OK， 咁原因係因為咧，你見到有4個螺絲窿嘅。其實呢一個版本咧 ，OK 嗱一樣嘅啫，其實呢咁鎖翻上去咗嘅啫，係一樣嘅。咁呢個版本其實咧就俾一啲比較 specific 嘅walkie 用嘅，咩意思咧？其實同樣地，我呢一款呢樣啦，你有個勾啦嚇，有個鎖住啦。其實我只需要譬如我甩翻呢部機出嚟，甩部機出嚟。OK， 咁如果我呢部 walkie 有一個佢自己個殼嘅話 ，OK，tailor-made for 呢部手機。咁呢個殼咧，個用途其實就係俾聽，可以裝落去啦，保護住佢個walkie 嘅外殼啦，亦都方便到你撳到掣啦。呢邊亦都可以俾我嚟插翻 headset 位啦。OK， 咁呢個其實個保護意思係咩咧？其實你就接觸到啲掣啦，唔會唔明啦。OK， 但係你想 reach 咗撳掣，你都撳到啦。OK， 咁其實方便在咩咧？你見到後邊呢度有個掹位，你見到螺絲嘛？其實呢度咧同呢度配對埋一齊咧，佢係可以嚟留意呢度啦。本身我做咗窿嘅，咁其實只需要喺裏邊攞螺絲同呢度，見到冇？見到白色位？攞螺絲。通關螺絲穿咗佢鎖實佢話喺呢度嘅話咧，咁成件事咧個殼其實部機咧 at any time 你都唔中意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抽翻出嚟做任何個 setting 啊、調節啊、tuning。OK， 咁俾呢邊咧個分別就係話呢個我 specific 啲，我做翻我無論咩手機可能。我下次用第2部手機 ，OK， 咁可能做翻一個殼俾呢部手機 ，OK， 同樣道理將個殼呢個 shell 鎖翻落呢度嘅時候咧，咁我變咗就我就用呢部咁樣隨時抽插出嚟咯。咁而家今次咧呢個殼咧呢個 shell 咧，即係 for 呢個另外個手walkie 機啦，咁所以咧。成件事就會變咗，呢個 holder 係俾呢一個 shell 用嘅。OK， 咁至於背底呢度有啲咩用途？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，好多時你個背嗰度你可能會有啲魔術貼啊，貼咗其他唔同嘅旗號啊，任何其他有意思嘅魔術貼 label 啦，咁所以呢度呢個冇啊，呢個就成個啤貼啦，呢度就有啲位偷咗啦，廢話嚟。OK， 咁所以大致上咧，呢一個
兩條嘅手指嘅毛利掹咧 ，OK 係可以配對嘅一個咁樣用，有4個螺絲位，特定嘅 Walkie 嘅 shell， 跟住裝落去，叮叮嚟用啦，又或者唔用呢一個上螺絲嘅版本，幾好打，換翻呢一個用橡筋賓治 cord 嚟操縱嘅 OK 版本啊，其實意思啊，咁樣啦。咁只要喂 flexible 啲嘅，其實條賓治較闊啲嘅話咧，就用到呢一個咯。因為頭先我呢個賓治就比較緊啲啦，我間粗嚟嘅話，都可能得嘅。冇錯啦，咁我就可以做到。萬一你需要 swap 唔同嘅機嘅話咧 ，OK。完成 ，OK， 所以按你個需要，咁都可以買到呢幾組嘢。Thank you。